为大家一一拆解。你唔系学普通话，反而会学咗广东话，太大声嘅时候，你唯一可以做嘅就系自己都推大啲。你点知道教你嗰个唔系耶稣？智云大师邀请双方同场激烈辩论。三步之隔，你开多一档，你觉得冇问题？我成日都觉得喺香港觉得唔好嘅人系佢唔够有钱嘅啫。香港极具争议嘅话题。我真系唔明白点解佢咁啊把炮咧？佢唔用呢个方法，可以用咩嘢方法呢？各有理据。咁点样先至会撞鬼？斗粪啊，酗酒啊。我哋嘅立论咧就人会撞鬼。互相炮轰。惊死嗰转赚咧，好似呢世冇钱赚咁样。有冇谂过你哋将蔡家嘅规则大？咗落尖沙咀咧，10月27号起，逢星期六晚10:30，香港开电视，智云拆局，拆到你贴贴服服。